我嘅名叫郭俊宇，今年6年班。我最中意嘅興趣都係做運動，我冇咩特別中意嘅課堂，我個課堂都非常之 enjoy 嘅。我坐過2次輪椅，當時我係拗柴，就咁樣就第一次係打波啦，第二次就係就咁喺樓下操場行下就差燈。人生有時候會遇到唔同嘅風浪，佢本來過住普通嘅小學生活，但係因為意外令佢要第2次坐上輪椅。面對突如其來嘅困難，佢冇放棄過，佢選擇用堅毅去挑戰每一日，用笑容去面對每一個嘅唔方便。喺充滿愛同埋包容嘅世界裏面，佢唔只係被照顧嗰個，佢更加係一位勇士去面對前邊嘅路。因為我哋知道逆境從來都唔會係決定我哋嘅未來，真正強大嘅係我哋嘅心態。咁你覺得你日常生活入面有啲咩挑戰？例如你返學出去行或者參與嗰啲活動？冇，其實係我冇挑戰嘅，係我阿媽，我啲屋企人係有挑戰嘅，佢哋要推我。咁喺學校裏面咧，邊啲事情對你嚟講係比較困難？你又係點樣克服嘅？去廁所係比較困難啲，因為我每次去廁所都係要揾位同學仔推我去查廁。咁你嗰啲朋友係點樣幫你嘅咧？佢哋對於你嚟講有冇啲咩特別嘅意義咧？佢哋係我小學生涯唔可以缺少一部分咯。咁你嘅屋企人係點樣支持你嘅？有冇一啲係等你感覺有感動嘅時刻？就算我坐輪椅，但係我阿媽都係會推我返大陸去玩。咁你最想多謝邊一個咧？點解？我最想多謝嘅係我班主任，因為佢幫我喺學校安排晒所有嘅嘢。其實大家要尊重坐輪椅嘅人啦，而且我喺之前整親嘅時候仲未包個石膏啦，但係會有好多人係疑惑咁望住我隻腳。多謝大家喺呢段時間幫咗我，多謝。Just do it